It's hard to be alive when you're not here. It's hard to be alright when you're not here. 喂，又翻嚟啊！我哋咧去到內蒙古啦嘛，咁可以睇下原來人哋做牛奶係點樣做啊嗰啲咯。好啊 ，Go！ 哇，入去之前仲有個迷宮咯。科學館，伊利科學館，11點半嘅第3場喎。我哋同小朋友一齊睇戲啊！太驚險啦！呢個冒險，呢啲對小朋友嚟講咧就太難啦，對30歲嘅人嚟講就啱啱好。好好玩，你睇我哋玩得幾開心。咁咧，佢啱啱嗰個小電影咧，其實就係講話有啲唔同嘅佢哋嘅產品咯。簡單啲講，佢樓上有一個乜通往佢啱啱個咩奶粉星球嗰啲啊，咩液奶星球，應該就係去睇佢嗰啲嘅製造空間咯。2樓咧，就會有嗰啲一啲科研教室啊，同埋一個係整嘢食嘅小教室啊咁樣咯。餐廳啊，有餐廳啊！食啲嘢先再睇係嘛？叫咗一杯哈密瓜酸奶啦，一個蛋撻啦，同埋一個雞腿飯啦，就50蚊咯。呢個有。個雞肉嘅質感係普通，但係咧個汁同呢個飯都 OK， 啲米飯幾好。我細個咧都中意飲嗰種伊利酸奶咧，一樽嗰種咩蘋果味啊，咩好幾隻味噶嘛。我通常咧每次飲完之後咧，我都會肚痛。佢呢度有個叫咩楓林通道咯，佢就係咧會模擬呢個嗰啲工廠人員啦進入個生產嗰度咧，佢會有個消毒殺菌咁樣咯，似唔似嗰啲咩生化危機？Message coming。哇！你感唔感受到啲風啊？佢啱先咧介紹呢個點解嗰啲牛奶咧係可以唔使落防腐劑啊？佢有啲超高溫設備啊嘛，佢咧會4秒鐘之內將個牛奶咧提升到好高嘅溫度。跟住又好快咁冷卻翻落嚟咯，即刻將牛奶裏面嘅菌殺死。但係個牛奶因為好快就冷卻翻，就唔會變質咯。原來係咁，我他媽又長知識了。咩嚟㗎？開始啦！做咩啊？就係咁簡單。而家嘅喎，係咪啊？佢唔係啦，錄片嚟㗎。而家嘅睇有個人㗎。嗱，你再按多次。咦？個人又出現咗嘅。Use your 冰啊！好似發射火箭嗰種咁誇張。哇！印尼基地喎，咁正咪？哦，原來連呢個包裝嗰個保鮮紙都有一個技術喺度，一體成型咯。佢都要有個人喺度扮下嘢 cosplay 啊嘛。喂，你條飲片好邋遢喎。雖然啱先睇嗰度咧冇講到酸奶嘅工作坊，咁但係咧佢其中一個宣傳影片咧，可能解答咗我啱啱個疑問。嗰啲奶嘅基地多數喺北方，所以你喺南方飲到啲奶咧，可能咧運到過去已經係好一段時間啦。可能我細個成日每次飲完啲酸奶我都肚痛咧，就依家知點解。自動開㗎。背後唔同色㗎，你睇下。跟住依家咧睇完啱啱嗰個做液奶，即係液體奶喎，依家就去睇做奶粉嘅咯。我感覺我哋好快被機械人取代啦。Autobot 機器貼咗330盒，貼咗6盒。母語秘境。嗰日摸下，我耳標會有驚喜。一雙手，好街有驚喜。好街，好多位啊！哇，係牛啊！哦！怎樣畫一頭奶牛？
先畫一個長方形，再加4隻腳，再加一個尾巴，同埋一個長長嘅頭，乜咁似一個鱷魚嘅喂？嗰啲牛揸完啲奶之後就切埋咗牛肉。Oh my god！喂，又翻嚟啦喎！去完睇嗰個伊利嘅工作園之後啦，我哋依家咧夜晚咧就嚟呢個寬巷子美食街啊！我見呢度咧好似好多人係即係都推薦話呼和浩特裏邊嘅比較多人行嘅美食街咯。Let's go！ 今次我哋唔知第 N 次行美食街，但係每一次行美食街都係咁開心。今日第一份羊肉串。2蚊雞一串嚟講，算係OK 普通。一個先啦嚇。好啊，試下。仲熱過。就要食凍咗可能唔好食，我以為有鹹嘅。嚟呢個俾。超好食。佢話係豆腐芝士餅喎，我唔知有冇豆腐啊，但係有芝士咯，幾香奶味。呢間多人排喎又，間芝士豆腐餅都好多人排。就係我啱啱食嗰間冇人排，原來。黐果根係咩咧？哦，好稀有㗎。有啲似玫瑰花味啊！再嚟一個大碗嘅羊雜碎，我聞到啲羊雜味啊！食羊雜我唔係好想食香菜 ，sorry。等我中國食物大師。本身兩樣嘢放喺上都 OK 嘅，一兩樣嘢變得唔好食。佢呢個牛肉燒賣咧，佢裏邊咧唔係話啲肉填滿晒好實。跟住咧，呢個皮係包到好似燒賣咁啦，好薄咯。裏邊啲有汁咁樣，有啲似湯餃嗰啲 friend。呢個羊雜就差評，我自己覺得。佢個顏色好深咯，紅色咁，但係冇乜味。做咩事啊？邊個咁冇品食個肉整翻個皮㗎？跟住有啲咁冇品嘅人。今日大個鹹蛋黃。個烤奶豆腐啊！我分唔清楚佢裡面係應該係涼嘅定係佢冇烤好啊！我問下佢先。所以這個裡面應該是涼涼的嗎？不是啊，那是我這個還沒烤好嗎？因為我第一次吃，我也不知道。但裡面還是涼的。我這個熱氣。仲有我覺得好唔 make sense 咯！你竟然同我講話放翻落去燒啊，咁人哋又要食嘅喎嗰個網。嗱，我唔介意你放翻落去燒啊，咁但係其他人咪之後邊食嗰啲人重新燒過嘅另外一半，佢又俾翻我。想象第一集奶渣裏邊半硬咁樣嘅堆埋一齊，但係呢個口感都係唔好食嘅，垃圾。不好意思，我想請問一下，你那個烤奶豆腐對吧？你們吃起來感覺怎麼樣？好吃嗎？哦，我未飲過啲咩陳醋可樂呢啲咁可以嘅嘢，但係我覺得太可疑，我要試下。口蛋炒米，還有可樂味嘛？還可以，還可以。比我想象中可以。如果你沒有磕個，可以吃。喂，依家呢，我哋翻出口啦，走啦要。算係我哋食到一啲同之前唔同嘅嘢咯，即係同甘肅啊、新疆啊啲嘢食係有少少唔同嗰啲菜系。咁啊，我自己覺得如果嚟呼和浩特我都會嚟咯。拜拜啦！